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ETV 嘅講人講事啦。咁咧今日咧，即係我哋又即係講下阿蔣麗芸、梁美芬啦。嗱呢件咧就香港關注會嘅會衫嚟。其實咧就即係有個心心啦 HK 啦，咁其實都係代表住唔係淨係我一個啦，我相信全香港人都係咁嘅，都係關心香港，同埋咧心係香港。咁咧就唔係林鄭司長嗰啲假惺惺咁，我翻到英國都會繼續心係香港㗎咁樣，就唔係嗰啲，係真真正正咧將香港係我哋，將香港當係我哋嘅屋企，將香港咧當成我哋嘅根，呢個就係香港關注會啦。咁咧其實香港關注會最近咧都即係接到唔少市民嘅即係嘅求助啦，咁就幫佢哋去檢查下啲水辦嘅。咁咧今日咧其實我都好想講一樣嘢，就係咧我好希望蔣麗芸議員咧就引咎辭職。咁因為咧點解咁講咧？其實而家我相信立法會就休會啦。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好嚴重關切到香港民生啦，亦都關注到成個香港嘅政治生態嘅。咁原來咧香港嘅樓咧係有毒嘅，啲水喉係有毒嘅。咁呢樣嘢其實關政府事啦，因為好多嘅公屋咧係香港政府批出去俾人做嘅，係批出去俾人承包嘅。咁負責香港公屋嘅咁就當然係中國建築啦。咁背後嘅董事就係阿羅康瑞先生啦。咁即係以前都講過嘅，就係話即係唔好相信香港政府起公屋真係為市民啦，因為佢批出去全部都幫中資嘅，幫梁粉嘅。阿范徐麗泰都有份嘅，原來即係呢個前香港立法局嘅議員都有份，立法局嘅主席咧都有份嘅。咁其實睇下呢一樣嘢係即係牽連到幾廣咧，咁更加可以講到其實唔好聽啲講句，官商勾結其實係都睇得出嘅。即係羅康瑞絕對係最大得益者啦。咁點解政府或者立法會冇傳召羅康瑞，又或者其他中國建築嘅話事人上去問話咧？當呢一樣嘢係影響到市民嘅健康嘅時候，點解政府做嘅好似係踢一腳喐一步咁樣咧？唔好話政府，甚至成個立法會都係咁樣。阿蔣麗芸啦，事前唔知㗎，蔣麗芸當然佢可能唔知啦，佢老公都唔會同佢講嘅。知道咗蔣麗芸話：你唔好問我乜，我有冇做嘢啊？咁我真係覺得你唔通你捉你老公去問責咩？你扭你老公耳仔啊，翻到去扭完就真係冇事啊！講緊係有毒嘅水啊，蔣麗芸，我覺得你即係作為有利益衝突嘅，你應該喺呢個事上面咧收聲，乜都唔好講，甚至乜都唔好做，因為你係有利益衝突嘅。你做啲乜嘢咧，人哋會懷疑，你冇申報㗎，原來你個撲街蔣麗芸引咎辭職去死咧，死就快，撲街毒香港人嘅。咁阿梁美芬仲好笑，阿梁美芬就走去個海度撈鹹水，我唔知係做乜嘢，做乜啫嚟㗎？海水化淡啊，叫你搞，真係撈鹹水。阿梁美芬係咪真係飲完水飲到中咗毒啊？喂！揾人攞去叮狗啊！咩去炒嘅樓嗰啲水咧，全部俾阿姨驗一次。我今日飲完水飲到中咗毒啊！而家走去撈鹹水，真係傻嘅佢。即係阿梁美芬真係唔好抽鹹水啦，抽少啲水啦。真係咧唔好出聲好過啦。你真係講少兩句，人哋都唔發現梁美芬喺度嘅。你講多兩句，搏出衝咁樣，係人都屌柒你啦！梁美芬醒水啦！咁咧我就真係希望呢啲議員咧。就真係梁美芬又係嘅，踢一步一步嘅，成日都話自己有做嘢，做乜撚嘢嘢啊？最近咪見到你去撈下鹹水，做埋晒濕鳩嘢。你最大政績就係滅老鼠，你做過啲咩大政績嘅嘢啊？仲要俾人踢晒出嚟，你炒樓添。作為九龍西嘅議員，走去炒高九龍西嘅樓，你咩議員啊？你真係九西議員啦！即係我覺得阿梁美芬真係嘅，你唔講唔錯，少講少錯，少做啊冇錯。真係你少做啲真係唔會錯嘅，你做下即係做區議員嘅嘢，你絕對冇錯嘅。你做區議員做得非常之好，滅老鼠啊、滅曱甴啊、去撈下鹹水啊，呢啲其實真係做得好好嘅。我真係要鼓勵下，即係要讚下梁美芬嘅。但係一到大嘅議題，咩同性婚姻啊、政改啊，哇你出晒醜啦！國民教育啊，哇條尾巴露晒出嚟啦！你唔好去做立法會議員啦，你唔好埋沒香港其他嘅政治人才同埋一啲有黑嘅香港人，你做翻你區議員咧，我覺得咧你係區議員之王添啊，之後添啊，我話俾你知，個個都拜你啊，個哪吒都真係俾你淹沒啦，真係唔好搞咁多嘢啦，梁美芬。咁亦都希望其他議員啦，同埋政府咧，就真係唔好成個波咁樣，陳茂波。你唔好做，真係唔好一個波咁樣踢一腳喐一步，踢一腳喐一步啦。咁之前邊個梁特首又委任咗林鄭做清潔大隊長，都冇聲氣嘅。
我其實覺得阿林鄭就真係辭職啦。我覺得你做得咁難堪，你諗下，你國民教育其實你未做政務司司長之前，你民望係非常之高嘅，你亦都係成個問責團隊裏面係非常之高民望嘅官員嚟嘅。點解你要咁樣忍辱負重去即係幫梁振英去做埋晒啲根本係出賣香港嘅嘢咧？譚耀宗都抽水係抽咩？譚耀宗廁所水啊？抽嗰個咩村啊？嗰個新嗰啲葵聯村。唉，變態㗎！民建聯真係撲街到咧，冇走，做戲咩？真係大戲咩？冇走，你當你岳飛啊？你真係癲嘅你，真係唔好咁做戲，仲要俾人踢爆咗你係民建聯嘅。做戲去演藝學院，唔係去葵聯村。做戲咧，你巴閉嘅就去香港大會堂公演，你渣啲嘅咪去啲舞廳度跳下肚皮舞咯，嗰個肥佬咁肥係咪先？即係你唔係走去葵聯村，我覺得你攞景定贈慶啦。人哋個個咁慘，喂，公屋嘅居民真係講真，我捱咁多年啦，我為香港貢獻咗咁多年啦，我真係攞翻啲叫應得啦。有啲冇得講啦，啲新移民嘅，即係嚟到就申請公屋嗰啲冇得講啦，冇貢獻過香港都唔明點解俾佢嘅。但係以我認知裏面攞公屋啊嗰啲全部都貢獻過香港嘅，都係草根階層嚟嘅，佢哋先可以有咁嘅資格咧去攞香港嘅公屋嘅。呢一班人貢獻咗香港咁多年，你連佢健康都保障唔到，仲要俾死人水去飲。嗰啲咁嘅鉛水啊、毒水啊、鹹水啊、屎水啊、坑渠水俾佢飲，即係覺得政府你會唔會太過涼薄咧？咁同埋仲要揾班咁嘅民建聯，民建聯真係最無恥嘅，真係好撚無恥嘅。喂，你唔係派債人去做戲啊，仆街！你諗下，阿林依麗有冇去做戲啊？會唔會喺條街度公演場咩反袁大行動啊？有冇走去嗰度喺民建聯辦事處度屌啊袁秋啊？唔會噶嘛，做實事噶嘛。真係做實事去驗水㗎嘛，驗完水咪話俾你知啊！你以為你好輕鬆啊？你11倍啊，冚家鏟咁樣同你講㗎嘛。佢唔係喺度去話咩，又話你哎呀冇走咁樣，你攔住水務署職員有咩用啫？佢可以做到啲乜啫？你發泄晒怨氣落去度都冇辦法㗎。咁如果你係市民嘅，我十分之理解，老實講，因為我哋市民就好簡單嘅，我唔係做政治，我亦都唔係咁大智慧，好似阿徐博士咁樣咁叻，我唔識嘅，我真係。好情緒化，好直接嘅。我覺得你撲街政府嚟嘅，我咪屌鳩你政府官員咯。市民就係咁噶啦。喂，但係你嗰個係你嗰啲有政黨背景嘅，你唔好同我講你唔係做戲咯，做乜啫？你喺度，你真係做乜啫？我完全唔知你做乜。咁我真係希望民建聯咧唔好抽水啦。我認為民建聯仲要道歉添啊！阿李慧瓊啊嗰啲一齊拖住手同阿蔣麗芸道歉添啊，同埋要問責。阿蔣麗芸咧，佢話政改嘅時候要問責 yes 啊嘛，咁原讀呢單嘢都要問責，你都要答 yes 㗎啦。咁阿蔣麗芸應該就引咎辭職啦，因為佢喺成件事裏面咧係拖累緊成個嘅最大黨嘅聲譽，亦都拖累緊立法會嘅威望。咁佢作為呢個利益衝突嘅嫌疑人，我覺得應該引咎辭職嘅。咁同埋政府啦，同埋有啲人咧，政府應該要抌咗佢㗎啦，即係好簡單，陳茂波啲咪要抌咯，完全唔知做乜嘅，成件事後知後覺嘅。政府點解會咁嘅？水務署署長要炒添啦，做咩咁慢嘅成件事？成個問責團隊裏面個政府係應該俾人感覺佢係強勢嘅，而唔係話屌你，我屌一屌政府，政府喐一喐咁樣，同你講公屋有毒，你去驗公屋；同你講私樓有毒，未去驗私樓咁樣，你做乜啫？政府即係政府應該有啲人係要炒嘅，係炒得嘅。咁希望政府真係做嘢快少少啦，同埋真係嘅廣納人才，因為當成個政府你其實睇到呢個係 government failure 嚟嘅，係政府成個施政失敗嚟嘅，係一個好恐怖嘅局面嚟嘅。政府應該招納唔同嘅政治光譜嘅人，只要佢哋有能力，都應該招納入去，要為政府講意見，話一啲政策上面真係夠膽講嘅，而唔係其實我唔明梁振英啦，可能好大氣功財大呢個嘅自大才疏啦，就中意聽人擦鞋嘅。咁冇辦法，呢啲咁嘅領袖人物咧就真係撲街嘅。That's why我哋要普選咯。咁若果一個政府係真係為民服務嘅，佢唔會理你咩人嘅。就算可能阿林依麗炒樓好叻嘅，咁可能面對一啲唔知炒樓。係咯，嗱，俾個地產牌佢，或者俾個唔知咩嗰啲嚴禁炒樓啊。譬如其實你嗰啲咩嗰啲叫咩啊？咩？你嗰啲你俾佢做咪得咯？老實講句，佢最叻炒樓，佢最叻就炒樓啊，講下是非咁樣，係咪先？你俾佢做呢啲咯，咁起碼佢真係幫到你嘅。你唔好理佢，鬧唔鬧政府，定係佢幾憎共產黨都好，唔關你事係咪先？佢只要幫香港人壓低樓價。佢出多啲辣椒，辣撚死晒香港人，到時佢俾人打嘅，唔關政府事啊！喂，
佢做呢啲嘢，但係咪真係撳到樓價先？我相信得嘅。如果佢真係叻炒樓嘅，佢一定有辦法。係啦，你起碼佢做到嘢，你唔好理佢呢個人背景係點樣。你話佢中意俾人咩非禮啊？關你咩事啫？佢中意俾人非禮，佢做到嘢咪得咯？係咪先？唔關事㗎呢啲嘢。咁我覺得最緊要係做到嘢。譬如徐博士咁樣，點解政府唔嘗試邀請下佢咧？佢係真係一個人才嚟嘅，點解政府唔去邀請下佢咧？佢可能係林依麗老公啊，林依麗反政府乜乜關你鬼事咩？反唔反政府？你招攬咗入政府啊？咁講真，呢啲人都會有向心力㗎嘛。若果佢真係咁憎政府嘅，佢亦都唔會接受你嘅邀請。好老實講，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政府要平息民憤嘅，其實呢樣嘢真係要做嘅，要招安咯，要招攬唔同嘅人才咯，有好多嘢。你以為政府真係做得晒，其實唔係好簡單。喂，教育局局長你揾個生意佬去做，你係咪傻㗎？你發展局局長你揾個炒地嘅去做劏房嘅去做，你係咪癲㗎？係咪先發展？喂，你唔好講笑啦！發展局嗰啲你俾翻佢走去嗰啲咩大地產度做啊？喂，你地產唔係淨係發展一兩年㗎嘛？你發展好多個 decades 㗎嘛？你點可能咁樣嘅咧？咁所以我覺得政府有好多嘢係令到香港人好失望，亦都令到香港人好多民怨啦。咁若果政府今次真係唔可以好好咁樣處理呢個鉛水事件嘅話咧，我相信咧會更加多嘅嘢咧會影響住香港嘅繁榮穩定。咁若果政府係真係要令到香港有繁榮穩定咧，確保一國兩制喺香港度切實到咁樣去 practice 啦，去執行到嘅話咧，政府一定要盡快去 settle 呢樣嘢，亦都要盡快提升翻成個管治嘅威望，否則咧香港係無法管治，亦都學南華早報一個嘅專欄話齋咧，最後咧港獨同埋台獨咧係會喺香港呢度咧係贏嘅。咁希望咧政府真係好好把握呢一件嘅事件，去增加自己嘅管治威望。拜拜。